OK，大家好，我哋歡迎《白蛇傳》。OK，白星唔讀啦，自己睇啦。OK，前進。不過我哋今日帶啤梨夫。OK，啤梨夫有啲挑戰啦。有人講呢就係掃雷，咁又真係帶啲掃雷角，其實係吸導彈彈咯。有帶啲導彈彈。OK，恭喜你噏大鑊。我諗呢對象人炒粉都唔緊要嘅。我真係有掃雷，OK，唔緊要啦。有啲好煩咯，你唔覺得？好煩，幫你噏嗰啲，唔好鎖機。OK，哇哇好難避喎。係啊，我想試下食雷。哇，好痛！算痛啦，3粒扣咁多，啊，都幾痛。我覺得隻怪。喂，飛晒到人蛋怪啦，幫佢哋噏好飯。隻 boss 都幾少血，唔好鎖地。OK，新版台版新開封嘅傳説中嘅衝力波，終於有啦。OK，毒嘅靚卡有冇朋友呢個位？殺手，我點解好似冇殺手效果嘅？有㗎，蘇唔到啫。OK，封下菠蘿。我食埋掂啊！啊，即係導彈彈得好煩。最講真，錯幾多個？第一次拍 YouTube 可以咁順，係咯怪蛋。上一次咪象洋炒飯嘅，我都好記得。唔係走，嗰飯導彈彈都幾痛。啤梨夫繼續衝啊！哇，點解啲位咁靚嘅？哎呀，走咗出嚟先，對唔住，唔好出翻嚟啊！今次帶啤梨夫又係啲冒險。哇，點算？但我一粒雷，唔止2粒雷好痛。冇啦，冇死。OK，捱到，不過應該唔會死，講真。因為就係裁翻新嘅，我係死咗咯。哦，王冠。哇！隻王好似好勁咁，點解咁似賽蓮嘅？有啲似啊，講真。哦，啤梨夫正。哇！死咗好多雷，我冇死啊！心，I need some。Oh no！唉，是但。點解我會咁？點解我會踩錯咧？唔好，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哇！好彩好彩。OK，開始拍唔到片啦。冇啊，因為
快啲噴落去啦！70幾秒真係唔係好多，快啲，搞掂，繼續去。黃瓜唔係味道喎，哎呀鎖記冇木煞添，唔該唔該回血，回多啲，哎呀我都未開過機，好似雷射最勁係咯，唔係好痛啫，87，我點解有殺手鎚？吸到人兩個有殺手唔記得咗添。喂，啤梨歡樂熟殺膏啊！唔好死定，頂唔住啊！哦，死咗喎，係啊，死咗，真嘅。哇，頂到啊又，係開又唔開啊，真係。我諗緊，我啱啱成日到新嘅。喂，上人炒翻唔緊要，死咗啦，真嘅，太薄啦。但係啤梨膚真係唔好，咁但係其他嘢咧，好啦，去到呢度，拜拜。